啱啱去到澳門，我哋唔係去賭錢，我哋係睇靚嘅。阿方館長咧喺出面等我哋。Yes。兩文錶金錶，嗰隻56812點哇！象牙片嗰度係。跟住呢個咧就提醒大家，開呢種咧其實。今次我哋去到澳門鐘錶博物館方館長屋企，欣賞佢嘅收藏。收藏品太多，所以影片只能夠講一部分。出去露台嗰度啊！唔使呢度。我終於去到方館長屋企啦。都唔怕，你哋怕唔怕先？你唔怕喺度咯，如果怕，幾多錶？佢哋欣賞。慢慢睇。又係館長平時會帶。哇！館長呢個係即係攝喺度嘅。VC 嘅係攝喺度嘅，攝喺度嘅。你個西裝咪上面個袋嘅，哦，跟住就隻錶攝喺一邊，另外嗰個匙扣擺出邊。OK。或者係啲呢度有個暗袋嘅。大家睇呢隻 AP 嘅陀錶，幾薄又鏤空，都係方館長咧中意帶出街嘅其中一隻錶嚟。呢隻係印度之星，包含咗濕度、氣壓、溫度、萬年曆同埋3文錶，係咪好勁抽啊？呢個係咩嚟咧？咁似擺設咧，又係錶喎，但係點樣搞啊？咁我就問阿方館長，呢個係點樣用法嘅咧？方館長就示範俾我睇啦。原來掛喺件衫度，型啊！原來個機芯用心形嘅，呢個係寶璣嘅徒弟做。Charles Alden， 哇！寶璣嘅徒弟啊！寶璣徒弟唯一一個徒弟可以俾佢用名嘅。我係做微繪手錶啊，所以對於呢個咧好着迷。唔過青金石號，呢個係丹麥皇室嘅徽章。咁呢隻係丹麥國鳥啦，天鵝啦。天鵝。咁啊，天鵝個頸都有個皇冠嘅，有冇見到？哦，係喎，係喎。即係皇室嘅。咩年份啊？大概？呢個後少少，大概1890左右。1890。係啦。嗱，咁蓋咧，通常都有我哋有個叫指口位嘅，即係一個斜位啦。咁我哋個指甲放落去，唔好咁撬。其實我哋可以向外向橫推，咁佢就會個蓋就開。因為其實咁撬咧，有陣時我哋驚就會撬拗呢個位，攝咗。咁講下啦，今日我係特登收好咗我嘅指甲，好似一把開錶刀咁嚟嘅。我自己都慣咗用指甲開，咁推向外推。個蓋就可以好靚咁樣打開到啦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學下呢樣嘢。哇！幾靚啊！變身啊！都冇迷上啦，靚啊！跟住咧呢度就夾貼士啦，鑲鑽石紅寶啦。你黃 Sir 呢隻係雞仔定鷹啊？你嘅名鵪鶉啊！鵪鶉啊！哇！我機芯喺後邊。哦，先生幾多點啊？跟住喺個袋度拎出嚟，好㗎，好有型。唔好意思喎，呢隻加埋3曆喎，俾埋月份、星期日曆你啊。好啊。